3日又準備咗出發啦。Midi Plant Traverse 嗰條線啊！今次我哋爬嘅係 Midi Plant Traverse， 首先由 Midi 沿住山脊下降去到 Col du Plan， 之後要上攀去到 Rognons du Plan， 去到 App Station。App 咗2次落到石牆嘅底部之後，就會向 Aiguille du Plan 方向爬上去為終點。今次我哋 Chamonix 原本有幾條路線喺 Taku Triangle 爬，但係上次去完 Cantemir-Mezou 之後，發現嗰度嘅雪況太唔穩定，唔再適合攀爬，所以我哋揾咗今次 Midi Plant Traverse 去玩。Suppose 呢條路線係1日嘅 day trip， 但係上網揾完路線之後，發現好多人都冇辦法喺1日內完成，因為呢一條路線去程要大概2至3個鐘，但係回程呢通常都要用4至5個鐘。去程以落山為主，中間有一個石壁需要 app 落去，但係回程要行返晒所有嘅路，而爬上去嗰個石壁需時呢大概要1至2個鐘。所以路線建議其實係喺山上面過夜，跟住 Alpine Start 形式咧，好早就開始玩呢個路線，要 make sure 咧可以喺尾班車之前落山。為免打亂計劃，要喺山上逗留多1晚，所以我哋都 set 咗以中午12點為最遲要回程嘅時間。喺 Chamonix 可以玩到嘅雪線唔多，呢一條就係其中一條最 iconic 嘅 Alpine Traverse 路線。呢條路線好睇雪況，由於而家時間尚早，所以我哋地下嘅雪都仲算實淨。呢條路線以險要嘅山脊為主，右邊係 Valley Branch， 左邊就係 Chamonix。如果一個唔留神就會直接滑到落谷底，所以行路都要小心。路線嘅頭段係沿住雪嘅稜線一路下降到 Col du Plan， 地形望落去十分險要，兩邊都係懸崖峭壁。呢度一定要跟住前人嘅腳印，因為呢度係直線，周圍會有雪簷嘅形成，所以唔可以行得太出，如果唔係會有塌方嘅危險。落完雪坡之後，就會開始正式下降 Col du Plan， 地形會夾雜住少量嘅岩石。前面嗰個塞雪坡嗰堆石咧係險位嚟嘅，嗰度落完就要爬翻上去嘅。我哋會跟住呢啲人咁行，係喺陰暗面嗰度爬。喺下降到 Col du Plan 呢段路嗰度，如果有足夠嘅雪量，我哋可以兜過右邊呢堆岩石嘅下方，再喺佢嘅後方爬返上雪坡。如果下面唔夠雪量嘅話，我哋就可以喺左手邊呢堆岩石嗰度，上面有 anchor 可以 app 返落去 join 返大路。我哋要喺連續2個山峰嘅北面嘅冰面度上攀。由於呢個位置冇日照，所以啲冰都好硬，要步步為營。因為如果下墮嘅話，冇雪可以制停我哋。
沿路都唔多位置可以放到 protection， 所以呢度好考腳法。回程嘅時候，啲雪變得更加鬆散，腳下嘅每一步都變得更加唔穩陣。當日連埋我哋只有4隊人有爬呢條路線，頭2隊已經回程緊，睇嚟佢哋係以 Alpine Start 形式，好早已經開始攀爬。包到咁實，啲人都當咗我哋係日本人，講 Konnichiwa。呢度同好多 Chamonix 嘅路線一樣，夾雜住好多冰雪同埋岩石。所以如果大家想玩嘅話，都要 make sure 自己有信心喺呢啲路段着住冰爪攀爬。我捉你隻腳啊！我以為你會知我叫你捉我隻腳。我以為你會喐下我隻腳。呢度咁好曳，乜踩住咗？成個側咗。睇住。sorry。我哋而家上緊一個山峰仔，喺大概 Col du Plan 附近啦，上埋去跟住差唔多要 app 啦。我哋而家就到上到 Rottnest du Plan， 啱啱已經過咗 Col du Plan。嗰度就係 Rottnest du Plan， 嗰度都會 app 落去，跟住咧就會爬翻嗰隻上去，嗰度係 Aiguille du Plan 啦。原本我哋預計大概11點半至12點先嚟到 Rottnest du Plan 呢個位置。由於雪況唔錯，我哋10點半已經到達咗。但係考慮到我哋之後仲有一日會攀爬，所以我哋都唔好chạy得太盡。因為由呢一個位置要 app 落去下面石牆，再下上去 Aiguille du Plan 大概都要1至2個鐘嘅時間。所以今日嘅路線都係以輕鬆為主。我哋決定喺呢度大休，食完午餐我哋就回頭走。翻過嚟係易啲嘅，因為斜落去。咁我哋而家咧就回程啦，因為咧喺前面嗰個 app 嗰個位咧就之後咧要爬翻上嚟，用好多時間。
咁我哋雖然好近，不過我哋嗰日行咧已經用咗好多體力，所以咧我哋都係保留體力咧去玩之後嘅路線。因為聽日我哋會連續爬2日，所以我哋而家咧就留翻啲時間慢慢翻去影翻多啲相。而家都係11點幾，不過有啲人回程咧，有啲人可以用成4個幾鐘，所以我哋都唔好輕視呢個回程嘅路。我哋陣間咧就係咁樣行啦，再落去啦，經過2個，沿住個山峰，沿住個脊一路上。啱啱上攀過嘅路咧，就要下攀翻。為咗快咧，佢啱啱係瀡我落嚟嘅 app 我落嚟，跟住佢自己就慢慢爬落嚟，都係一個行得到嘅斜道嚟嘅。回程嘅路上，亦都係太陽最猛烈嘅時候，沿路嘅雪已經變得十分鬆散。回程點解會咁難呢？因為咧要落翻晒呢幾條路。街 book 都有講呢條路線好睇雪況，越早司晨爬呢條路線越好。亦都建議大家如果想爬嘅話，應該喺山上面過1晚夜，越早出發越好。我哋啱啱就喺嗰度個頂下咗落嚟啦，沿住呢啲腳印，就喺度食，就咁樣過翻嚟。所以我哋而家咧，終點就係上返去個 Midi 嗰度。啱啱喺後面嗰個直的行落嚟，而家就上坡。終點在望啦，上埋個雪坡。可以行去 Midi 方向啦。想去 Midi，呢度係個點位。我哋行翻嚟咯，2點幾上埋個 Midi 就得啦。嗰個真係好乞人憎㗎 Midi， 唔好睇少呢一個，分分鐘行翻半個鐘都唔定啊！頭先我哋就去到嗰度最篤嗰個，一路行翻嚟，好，而家慢慢磨翻上去啦。最後一段路望到登山纜車，當時有搭緊纜車上山嘅遊客，影到我哋行翻去纜車站。佢哋上到山之後，仲特登行咗去登山口，揾我哋2個着住黃色衫嘅人 airdrop 翻條片，又恭喜晒我哋，又握晒手，好似仲開心過我哋，真係好搞笑。最後執埋啲嘢，順利搭纜車安全落到山。下一日上到山1個鐘都冇，就要撤退走人。想知咩事？等睇下一集啦。